我叫做風筒豬，智商得個位數嘅弱智細佬，成日想食豬肉腸嘅老母，個樣好似老豆嘅有毛春袋，成家都癲㗎。學整 pancakes。風筒豬老母突然叫晒佢哋出嚟，究竟發生乜嘢事呢？淨係睇材料，你哋估下我想整啲乜嘢？我要估，我見到有蛋同麵粉。係咪粉蛋啊？老母，係整就快啦，今集唔係好長㗎咋，得2分幾鐘。咪吹啦，你再嘈我整豬肉蛋漢堡㗎。首先我哋拎起一袋好似麵粉嘅嘢倒落隻碗度，之後拎隔籬鄰居雞先生個仔再加埋入去，同埋你老豆嘅精華，拎起支棍插入去攪。老母，我可唔可以攪埋一份啊？你攪還攪要小心啊！風筒豬話自己係第一次搞咋，連個弱智細佬都想一齊玩啊！弱智細佬，大力啲啦！好啦，你哋再搞就冇得食噶啦。張台咁污糟，但係點解你哋個身咁乾淨嘅？風筒豬老母好似想拋鑊喎，喂，炒，唉！好呀！你應該好似拋高高咁，有幾高拋幾高。拋高高呢啲，梗係留翻玩人哋個女嘅時候先有幾高拋幾高啦。一睇就知好難食啦，究竟會俾邊個食先呢？哇！你知道咁樣，哇，奄列定係 pancake 啊？咪攞嚟食啦，弱智細佬！唉，你老母當你白老鼠咋？呢個老母又煎到快啦，究竟會俾邊個食呢？嗱，佢又拋鑊啦，炒！唉，唉，你拋得唔夠高，唔好食噶。成日都得個講字，你自己煮一塊咯。今次中伏嘅係風筒豬啊！食得未啊？果然 keep 到個水準啊，都係煮得咁醜樣。點啊，風筒豬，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味過食屎咯！你哋坐定定，唔好走開啦。整 pancake 呢啲梗係有幾高拋幾高先好食噶啦。喂，我中咗 O 仔咩？跑到咁遠做咩啊？好好用你哋對豬眼，望清楚啦！哎呀，弱智過細佬。哦，睇嚟智商得個位數嗰個係我先啱。結果風筒豬老豆就冇得食蛋啊！都話春袋樣嘅老豆信唔過噶啦。哇，你咁樣話你老豆都得嘅？